會係實話實說嘅咯。哦，真㗎？咩啊？喂，你啲咪收到殘嘅，實話實說。留意啦，呢個嗰個。可能上堂係咁聽阿 Sir 講嘢，咁就喺度搞呢樣搞，就即係單純嗰下就好想揾啲嘢搞下，就真係要揾啲嘢搞。唔知點解上一堂會無啦啦諗到一首歌啦咁樣，跟住就有首歌喺我個腦度，咁然後咁我就喺度敲啲節奏出嚟，咁我會爽咯。但係爽嚟係冇咩意思啊！但係我唔敲就唔爽，分心咗我會嘈。即係幾細聲？又唔係嘢，又好細聲嘅話 OK 嘅，但係如果即係聽得清佢講咩嘅話，咁就即係我諗緊一樣嘢，但係如果我話啦耳仔傳入咗第二樣嘢嘅話，咁咪跟住搞到我問陣都會。會敏陣嘅，真係會敏嘅。你話有啲咩係會癲嘅個人，係會燥底，係會好似真係黐咗線咁樣啦，係會大嗌啦，會打埲牆啦。即係如果去到一個某嘅情況，去到失控嘅話咧，真係好似個傻咁。嗰個同學係受害者，俾我打過嘅，係啊，唔係俾我鬧過，係鬧過，係我唔打同學嘅，好乖嘅。嗱，呢個三樓係咪我影嗰啲相嚟啊？邊？即係你唔會好似佢。我唔會啊！我之前中一會咯，之前中一我嗰陣就即刻鬧人啊，係咯，跟住爆粗嗰啲。但係而家中三反而好啲咯，中三起碼學識得點樣控制，唔將你脾氣發泄落同學身上咯。可以做個比喻啦，人好開心，有100%，佢個情緒係有100%，係興奮嘅程度有100%。普通人可能去到50、60、80%、90% 就會失控。點樣為之失控？係可能會做啲好激動嘅嘢，例如係跳，好開心到跳起，開心到大嗌咁樣。但係我哋可能過度活躍症嘅人係低啲，即係去到過咗50就會開始失控啦。例如會做啲好蠢嘅事啦，例如係你本身應該係好用心咁樣工作緊嘅，咁但係你就係做緊啲冇工作，即係唔係用緊啲工作嘅態度去對住件工作呢樣嘢。我諗係佢因為佢哋唔專注，所以好多時覺得佢哋完成唔到一件事咯，同埋可能即係覺得佢哋即係好多時會覺得佢哋3分鐘閱讀轉頭就唔玩㗎啦。但係其實佢哋係需要啲可能一啲鼓勵，或者好簡單地將譬如話可能 let's say 用頭先即係。喺嗰邊傾偈都有講啦，譬如話有啲練習係真係要重複好多次你先睇到個 result 嘅，但係對佢哋嚟講，可能你諗有辦法令到佢好短時間裡面睇到少少 progress 咧，佢哋就會自己 push 自己去做㗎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好容易俾人忽略咯。好，唔該你。好，準備嚟啦，依家都有。我就有啲唔同嘅，我就小學嘅時候咧確診 ADHD 啦，即係我係上堂要瞓覺，由小息都唔起身，食飯都唔起身，由頭瞓到落尾，跟住就放學，跟住即刻翻屋企打機，係啊，咁所以咧確診 ADHD 咧，我都係覺得咩嚟㗎？是但啦，唔理就由佢啦。咁但係咧食藥嗰度咧比較特別啦，就係我覺得小學嘅時候咧，我覺得食唔食都冇乜分別，因為都係擺爛啫嘛。咁同埋我又 feel 唔到有咩感覺，即係唔會食完之後打機又轉心咗，我又 feel 唔到嘅。但係食完藥咧，我有個好討厭嘅後遺症咧，就係咧佢會食唔落嘢，會反胃。唔會反胃咧，但係我會食唔落嘢，好冇胃口，所以我就好唔中意食藥啦。咁跟住就嗰陣停咗啦。咁到翻而家咧，我有少少後悔，因為咧你中唔中意食藥？唔中意啊。但係你都會食？會啊。依家都有。依家都有。知道佢係嘅時候，第一件事就係我同我老婆都話佢一定要食藥，跟住即係食 ADHD 嘅藥，專注嘅力嘅藥。即我就攞翻我自己出嚟咯，就係攞翻我個仔出嚟。我話爸爸或者媽媽，你唔使驚㗎，我個仔都係 ADHD 㗎。我個仔由6歲開始食藥，食到而家就嚟14歲啦。佢係自己攞藥食㗎，因為我個仔真係食完藥，跟住佢自己
頭嗰2個禮拜唔舒服，跟住後來發覺，喂唔係喎，我食完我真係上到堂喎，我係真係分享俾啲家長聽，啲家長好似一個信任啊，真係喎，有個老師自己個，即係我覺得如果喺呢間學校，其中一個我最即係咯，即係我覺得幫到啲同學或者家長就係呢樣。我覺得其實好靠自己嘅。如果你話要叫啲人幫你，可能老師係會有好多幫助我哋嘅方法，例如可能佢會喺上堂度搞到好多嘅活動出嚟，令到有助我哋學習嘅係會有好大嘅幫助。但係其實好靠自己，你係咪真係想去咁樣？你係咪真係想變好咯？如果好似我以前小學咁樣咧，我真係擺爛咧，就算老師做幾多嘢，其他人做幾多嘢都好咧，我都冇改變。係可能真係要有啲機遇，或者係你真係覺悟啦，你先會，我覺得先會有改變，先會有需要更加先會變好，係啊。真係好睇個人嘅問題，即係每個人有唔同嘅性格，未必完全關晒 ADHD 事，可能有少少會雜咗喺裏面啦，但係大部分如果你搞掂咗自己個人嘅情緒或者係個人嘅態度咧，就好完美㗎啦，可以。完美？我覺得係啦。我暫時覺得係，不過我未改善到係，所以唔完美係。我自己啦，我會提醒自己嘅，唔好 prejudge 佢先咯，即係唔好一開波就覺得佢搞事㗎啦。即係呢個係好，即係對我諗唔係淨係我哋學校嘅學生，對住出邊 SEN 學生都係。所有好多時好多學校嘅老師有啲聽佢哋出邊分享都係佢哋啱啱開始搞 SEN，佢哋搞唔掂，但係好快就即係傾下就發覺哦，其實佢哋 prejudge 咗佢，覺得佢曳啊，或者佢都唔能夠坐定㗎啦，咁就會反而有啲即係做錯咗啲動作，令到件事更加禍咯，係啊。我自問我未分辨到，不過唔可以抱住一個賴落 ADHD 嘅心態度。如果唔係，一世都唔會覺得好。因為我父母、我啲老師由細同我講到大嘅，你千祈唔好，你唔係次次你都屈落 ADHD 度嘅話，咁你個人你永遠都唔會成長咯。同埋建立咗關係就好自然知道嘅。頭先呢兩個都係㗎，我一個卓倫我成日爆鬧佢㗎。係啊，但阿浩林都係以冇肯定冇而家咁好似咁乖女咁，肯定唔係啦。係而家佢老啤我啦已經係啊，但係即個意思係話，即係如果你一開始覺得佢係衰人嚟㗎啦、衰女嚟㗎啦，咁你唔會同佢即係唔會俾部相機佢玩啊，唔會俾佢諗咁多嘢咯。你唔好俾佢咁多 prejudge 俾佢嗱，咪逐件事去解決。我諗對佢哋會有幫助，你又了解佢多啲咯。對唔住啊！我會想同佢講對唔住，唔好意思，我唔應該喺我要做嘢嘅時候咁做啲嘢咁兒戲咯，做啲嘢咁差咯。3、2、1 OK 㗎，呢日都係咁啊。有一照，你可以。